喂，听唔听到？听唔听到？听唔听到？吓？有冇人听到？Kenneth 啊，系咪 Karen 都入咗嚟啦？啊，其实冇嘢嘅呢个啊，即系唔使话特别要睇咗先至有得抽嘅。但系咧就为咗公平公正咧，啊咁我就要喺大家面前就抽呢、三位呢个幸运儿咧，就会有机会得到呢一个其中一块嘅。愛因斯坦特展嘅獎章造型吸水杯戰啦，係咪？啱唔啱啊？咁啊就會抽出三位，每人咧就獲得一個獎章嘅。咁咧，呢啲係嗰啲杯戰咧，你滴咗啲水落去咧，好快就吸收嗰啲嚟嘅。即係而家咧，成日賣喺個浴室，喺個浴室擺浴室度墊住只腳嗰啲咧，OK，就係嗰啲嘅質地嚟嘅，OK。咁啊，等多啲人嚟先至一齊見證去抽啦，OK？咁咧，咁你係抽中咗咧咁就需要答一條非常之簡單嘅愛因斯坦關於愛因斯坦嘅問題咧，咁你就可以得到噶啦，OK？咁所以咧，記住啦，咁你抽中咗咧，咁我就會 inbox 問你呢個問題，咁啊答中咗咧，咁你就話個地址俾我聽，咁我就會寄俾你啦，得唔得？啊！呢、这個係真係㗎，見到啊，喺台灣嗰度買翻嚟嘅，愛因斯坦特展嗰度買翻嚟，你見到見到啊台灣製造嘅，咁咧就係、是、感激呢個耶路撒冷大學咧，就呢、这個去俾咗呢啲歷史嘅文件咧就去仿製出嚟嘅。OK，咁呢個拎住呢個係乜嘢啊？我拎住呢一個咧就係諾貝爾獎章啦，就係愛因斯坦得到嘅諾貝爾獎嘅獎章。OK，咁呢一個咧就叫做我2% 獎章2% 獎章，但係我都唔係太過清楚究竟係因咩事邊度送出啊？我都唔係太過揾到。OK，咁呢一個咧就係、是、呢個德國嘅國家嘅嗰陣時嘅普魯士王國咧嘅送出嘅呢、这個。俾愛因斯坦嘅獎章叫做呢個普魯士獎章啊，OK，咁就係啦，咁啊呢三位造型，我哋等多一陣啦，等大家入嚟，等多啲人入嚟就睇到就一齊抽啦，OK，咁啊係啦，咁啊有好多台灣嘅朋友嘅，我見到就 share 咗，咁啊就係呢個活動啦，講多次就係因為我8888個like，咁咧所以咧就有 share 過咧嘅朋友咧。同埋 like 咗嘅朋友咧，就有機會就可以參加呢個抽獎啦。OK，咁就我用我好難嘅國語講一次啦。OK，就係等會我會在這裡抽出三位朋友。OK，三位朋友咧就有機會 OK 得到一個杯碟我请留意你的 inbox 啊，Facebook 的 inbox，我会问你一条非常简单关于爱因斯坦的问题，OK？答对了就可以得到这个杯垫了非常好的吸水杯垫，OK？OK？我见到系应该系冇乜英文人嘅，OK？咁啊都可以用英文讲一次啦，OK？I will。From here, okay, over 100 participants, okay, pick three randomly, and then you will be asked one simple question about Albert Einstein. Okay, please notice your Facebook inbox. Okay, if you are the lucky one, and then if you answer correctly, then you will get one of these. Okay, three very nice medals. Which Albert Einstein received, okay? So，睇下先，而家差唔多啦，OK，咁我哋就差唔多，不如開始啦，OK，好唔好啊？開始抽啦，三位朋友，OK，咁啊真係啊，我
print 曬你哋嗰啲 like 嗰啲 share post 出嚟啦。OK， 我逐個 print 出嚟，逐個剪，跟住逐個接落去啊，搞咗我成個鐘啊，知唔知啊？手都攰埋，得唔得？嚇，好公平嘅而家。OK， 咁啊，而家抽出第一位朋友啦。就抽呢、這個2% 獎章先啦，好冇？抽呢個先啦。OK， 呢位朋友嘅 OK 啦，而家抽啦。2% 獎章，嘟啊，擺喺度啊，2% 獎章啊，快啲用念力啦，啊，用念力睇下邊一個想要嘅，就用大家用念力去影響我隻手啦 ，OK， 嚟啦，好，你哋話停我停啦，好唔好？你哋話停，快啲啊！我一路喺度撩緊嘅，喺度嚇，得唔得？見到啊？你邊個停？停我就停噶啦。啊，停未？停未？抽未？啊，嚟未 ？Stop， 好 ，stop 啦吓，嚟啊，嘟抽到呢一张，究竟系边一个咧 ？OK， 嗱，抽到我系唔会抌翻落去嘅吓，一人得一个机会嘅啫。好啦，就系、是、呢位朋友啦，恭喜晒你啦吓，王玲 ，OK， 我会 inbox 你问你一条好简单嘅爱因斯坦问题吓。啊Please check your inbox. I will ask you a simple question about Albert Einstein, and then you will get this very nice metal ship. Okay, Costa. Okay, all right. 好啦，就是王玲啊，第一位朋友，咁啊摆低佢先，吓，摄住佢先，就唔记得。好啦，唔紧要嘅，仲有两个机会。Okay, 我哋抽边个先？抽呢个普鲁士先啦，好唔好啊？啊，我呢个。諾貝爾獎就壓軸啦 ，OK， 普魯士獎章，咁呢普魯士獎章咧上面寫咗法文嘅 ，OK， 雖然係德國，但係當時咧呢個普魯士官方嘅語言係法文嘅 ，all right， 咁所以咧就寫住法文，呢、這個寫住係公分咁解啊，呢個法文 ，OK， 我 Google 過應該係公分咁解 ，all right， 咁好啦，係啦，由呢、這個啊 P 座佢哋咧就守護呢個獎品，我嚟抽啦，嚟啦，第二個究竟係邊個抽中呢啊！你哋話停我就停啦 ，OK 啊！不斷喺度撩緊啦，而家啊撩到好 random 嘅，而家 OK， 非常之 random 嘅啊！我最公平嘅，啱唔啱？嚟啦，停未？停得未？啊？停得未？係咁撩啦，已經啊！唔好喊住啦，唔好喊住啊！有機會嘅，得唔得？停未？停又停啦，好啊，停啦，好嚟啦。好啦，睇下边一位朋友先 ，OK， 啊，噔，好，恭喜晒吓 ，Ben 圈系嘛，圈定晃啊吓 ，Ben 朋友 ，OK， 咁你就系留意你嘅 inbox 啦 ，OK， 吓，圈应该系圈啊系嘛 ，OK， 咁啊，我哋阵间咧就会 inbox 你噶啦 ，OK， 咁就问你一条好简单嘅。呢、这個關於愛因斯坦嘅問題 ，OK， 咁你就留意啦，得唔得？咁啊，第二個已經抽出啦，成功 ，OK， 好啦，第三個壓軸嘅呢個愛因斯坦 ，OK， 愛因斯坦嘅得到嘅呢個諾貝爾獎章啊 ，OK， 諾貝爾獎章究竟係邊一個得到呢？啊，我哋而家又嚟抽啦 ，OK， 咁又請 P 座去守護呢個咁嘅獎品。嚟啦，好啦，最后一个机会啦，冇啦，有人话吓唔好冇啦 ，OK， 陆续咧啊，你哋留意呢个我哋余博嘅呢个专业系咪先？得闲 like 下 ，share 下咧 ，comment 下咧，咁我就会呢、這个奖品咧就活动咧就陆续有嚟嘅，好唔好啊？冇打鼓声啊，我系咪先？唔紧要，我一路抄紧啦，又嚟啦 ，OK， 嗱一路抄，我抄多几秒先，好唔好？你哋又話幾時話停就停，好冇？啊，炒到好雲巡啦！今次最後啊，最後一個杯戰，得唔得？停未？啊，係咁炒啦！啊，111個人參加嘅，你知啊？嚇，你計下啦，111除3啊，即係30几分之1機會啊，好難得㗎，真係，即係差唔多等於咧咩咧？你以前嗰啲聖誕聯歡會咧 ，OK， 一班30-40人咁咧，你咪抽中嗰個大獎嗰個機率就係呢個啦，大約嚇、啊。我好多人話我嚇嚇係啦，停又停啦係嘛？咁快停啊？停啦係嘛？
嚟啦，好，抽就呢位朋友啦，啊，沉底咁样攞出嚟啊，呢位朋友，好，噔噔，哇，呢位朋友啊，就系呢个 Chi Ken 吓，唔识读啊，唔好意思，系啊，你个姓系啦，呢位朋友，咁你见到佢有 comment 咧，系话得三个，会唔会真系？狗屎運抽到一個咧，哈哈哈哈哈！恭喜你啦，哈哈哈哈哈！你真係有呢、這個都唔係狗屎運嚟嘅，係咪？都係一個非常之幸運嘅幸運兒啦，成為恭喜曬，咁你就得到呢個愛因斯坦得到嘅諾貝爾獎嘅獎章咧嘅一個造型嘅吸水杯戰啦！啊 ，Billy 喺度喊緊啦，呜呜呜，唔緊要嘅，唔緊要嗱，我知道你喊噶啦啊，咁我咧就專登咧。啊、就真係㗎、啊、真係慷慨啦！話俾你聽，我呢啲係咪先乞食咧都要係送禮物送出俾個讀者嘅，就係、是、咧有真係有一個安慰獎嘅。OK， 唔使完住嚇，矮、啊、完未完未完嗱、啊，真係啦！趁大家喺度咁開心啦，我真係真係好似嗰啲公嗰啲咁嘅咩公司嗰啲咩周年派對嗰啲係咪先啱啱啊？係嘛？叫聲老細咁樣又攞多捐多幾千蚊出嚟係咪？但我又唔係冇勢，咁又冇幾千蚊出嚟，唔緊要。見到呢個咩嚟嘅嚇？呢個咩嚟嘅？咁我專登咧就喺我自己攞嗰啲紀念品入面咧就揀咗嚇，就咧、啊、送埋呢個啦嚇、啊，送埋呢個啦，真係真係冇曬啦，底褲都送埋出嚟啦，得唔得嚇？呢、啊、一、這個一 pair 一次過抽到一位朋友出嚟得唔得？就會得到 OK 呢一個咧係咩咧？呢、這個就係、是呢、这個就是愛因斯坦特展的一個環保袋其實是冇乜用的 OK， 冇乜用，唔好意思。咁但係因為真係知道就係你攞到環保袋冇乜用 OK， 咁真係送多一個私人、啊、送多一個咧呢、这個物理商月刊 OK 嘅呢個 file 啦、啊、都係其實都係冇乜用嘅啫 OK， 但我覺得 file 可能有用啲咯。喂，咁啊上面咧就有好得意嘅公仔啦，就唔单止爱因斯坦啦，系咪？认唔认得啊？爱因斯坦啦，呢、這个系边个啊？呢、這个就 Michael 神啦，吓 Michael 神啊，有法拉第啦、牛顿啊，呢、這个居里夫人啊、普朗克系咪啊？后边仲有边个啊？吓 Maxwell 啦，有费曼啦，我最中意费曼啦。今个礼拜五就系费曼嘅100周年啊！呢、这個誕辰啊 ，OK， 我有一篇文章就會出爐嘅，大家記住留意，好冇？咁啊，仲有呢個洛倫茲啦，同埋呢個薛丁格啊 ，OK， 見到啊，喺度等巴士啊，大家啊，個巴士個 number 叫 E0MC², 好冇？咁啊，一套咁啊送俾你啦，得唔得？抽多位，最後一位真係啦，嚇冇噶啦，嚇係 啊， 真係啊，係啊，慳翻五毫子嘅膠袋錢啊，真係啱啊！你去買餸咧，就拎呢、这個話俾你聽，包保。包保啊，搭嗰條衝俾你，啱唔啱啊？好啊，嚟啦，咁啊又嚟啦嚇，呢個 P 座啊，幫我呢個睇住呢個咁嘅呢個獎品啦。好啊，嚟啦，抽啦嚇、啊，真係喺睇直播啲人夠揀一個，好難揀嘅喎，咁樣嚇，好難揀嘅喎，唔緊要啦，抽啦，好冇？抽啦，下次就揾個直播嗰時揀，好冇？下次我仲有禮物送，唔緊要嘅嚇、啊，我哋大把禮物送 ，OK。因為就咁揀咧，就咁揀就話我唔公平，係咪啊？得唔得啊？即係費事啦！我就諗個方法點樣可以直播嘅時候咧，大家就可能問啲問題咁啊，鬥快咁之類啦。OK， 今次就冇預告啊，所以都係要抽噶啦，冇辦法嚇嚟啦，得唔得？好啦，係啦，得唔得？好啦，嗱，你哋又話嚟停，我又停啦。OK， 啊，有停我就停噶啦，嚟啦嗱。嚟啦，得未？停得未？好攰啊！手啊，我先真系剪咗，我印出嚟剪咗，系咪先？搞咗成粒钟啊！真系头先啊，停又停啦，停好啦嚟啦，嚟好就呢一张啦，好。究竟系边一个可以得到呢、這个买送搭多棵葱嘅环保袋同埋 file 咧？诶、欸！是啦、啊、就是你啦呢位啊陈山又是你啊陈山啊陈先生又是你啦恭喜啊恭喜你。好啦咁我哋呢就係、是、抽晒啦今日啊真係我哋好开心呢就送出咗
啊，四份嘅大禮啦 ，OK， 雖然都真係唔係咩大禮 ，OK， 等我發達嘅時候真係就送足金金猴，好冇？咁啊唔緊要嘅，嚇、啊、叫啲學生剪咋嚇、啊，我冇學生啊喺度，慘啊，啱啱啊，冇啊，得我一個呀、啊，啊，我都想叫學生剪，係啦，係啦，咁啊，嘣嘣嘣嘣嚇，咩、啊、意思嚇？咁啊？開心啦、啊，大家係咪？咁啊唔緊要嘅，抽唔到，我哋陸續有嚟，我哋就嚟咧，啊，我哋就嚟咧就九千人啦，啊，我哋嘅專業，我哋大家都係科學兒童，係咪啊？咁就繼續咧呢、這個都唔知講乜好啦，係咪先？嚇、啊，多謝啊邊個咁樣啦，講啲嚇，多謝 T 座啦，嚇、啊、去幫手呢個監督我哋今日嘅抽獎。咁啊以後咧，我哋科學專業咧，希望咧就越嚟越多人咧係。科學啲啱啱啊，咁啊傳播啲科學嘅信息出去，咁啊越嚟越多抽獎啦，咁所以記住咧，叫多啲朋友親戚咧就去 like 啊、share 同埋 comment 我嘅專業啦，同埋其他嘅科普人嘅專業啦，得唔得？好冇？咁咧就而家幾點啊？嚇，咁啊過五分鐘咧嚇，過答半咧，我又有呢個餘博講乜嚟啊？咁啊大家留意啦嚇，今日咧就講普朗克定律，好冇？咁啊，呢、這個抽獎環節係咁多啦。咁大家頭先嗰四位咧朋友咧，記住就留意你嘅 inbox 啦。OK， 咁我就會問你一條簡單嘅問題嚇、啊。抽唔到唔開心唔緊要嘅嚇，唔、啊、開心咧就聽完呢、這個你餘博講埋嚟就開心翻，啱啱好冇啊 ？P 座都冇啊呢、這個禮物。OK， 唔緊要。咁啊，今日咧就陣間見啦，十分鐘之後見，係咁先完。